有一天不想你。對唔住，當時嘅一時貪心，以為玩下，點知傷害咗你。你而家唔愛我，離棄我，其實都係我罪有應得。第三者其實已經露出個狐狸尾巴啦，佢已經將佢嘅貪念表露無遺。原來當日嘅種種愛意，都係因為只係想得到我而所耍嘅種種手段。但係我覺得好傻嘅一樣嘢就係，佢原來唔係為咗錢，唔係為咗名，唔係為咗利，係只不過因為一個好簡單而冇乜邏輯嘅理由，佢就係連愛我啲咩都唔知，但係就知道我嘅弱點，知道我嘅愛好，所以就對號入座，用心搶掠。而家佢想控制我嘅人生，開始表露佢嘅要求，我好煩。點解信晒佢，搞到自己咁慘呢？當初我迷失本性，帶俾你嘅痛苦，帶俾你嘅傷害，喺我失去你之後，我終於感受到啦。你會唔會原諒我啊？你會唔會返嚟我身邊啊？原來你先係我身邊最愛同埋最重要嘅人。恨錯難返，點解嗰陣時會喺迷失喺呢個方向入邊？所以我好想趁住呢個機會問你，你俾次機會我好唔好啊？返嚟啦，我等你。即係其實如果你問我嘅話呢，我就唔係好建議呢個女仔咁樣返去啦，因為好話唔好聽，如果一個人做得第一次嘅話，我相信有第二次，除非有啲好大嘅事情發生咗啦。但係我覺得今次呢個個案係咯，佢根本上唔知道自己要乜嘢，佢而家俾人玩過啦，就覺得有少少唔忿氣，就想返嚟溜返以前嗰個。我覺得呢啲係一啲好唔負責任嘅行為，唔好話咩咯，等佢等下咯，係啊，真係㗎，我覺得你應該等佢等下。如果佢真係用時間證明到俾你睇，佢真係可以改變嘅，咁先接受返佢咯。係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覺得冇咩需要係咁樣故意咁樣夾硬同佢返去一齊啦，因為嗰陣時佢傷害得好多，係咪？睇下先。好啦，不如讀多一封，後尾我就差唔多都半粒鐘啦呢個 show，所以我睇下如果讀多一封嘅話，我就開始嚟做一個總結，後尾就下次再見。先下，可能我真係可能鋪入我以前嗰啲讀俾你聽，但係唔知睇下點先。呢個叫承諾嘅，好啦，我開始讀呢個啦。生活係現實嘅，承諾有可能背起幾多生活上面嘅點點滴滴呢？承諾又可以背負幾多呢？總係喺嗰啲剎那心動嘅時候輕易講出嘅誓言，但係又有幾多人係銘記於心嘅？一個承諾喺最需要嘅時候沒有兌現，咁就係出賣。我唔希望俾我所愛嘅人將承諾變成一個謊言，我都因為佢唔信承諾同埋唔遵守承諾而黯然失傷。我冇辦法選擇忘記，冇辦法忘記佢曾經真摯真誠地對我講過嗰啲咁嘅說話。為咗承諾受咗無數次嘅傷，我憎恨嗰啲輕易嘅諾言。
但係我又依然好陶醉喺嗰啲美麗嘅承諾。呢件事令到我好矛盾。就算矛盾，但係我依然反覆地行住呢條路。我諗當初呢啲所謂輕易嘅承諾都係善意嘅。我哋真係有諗過要做㗎，係我哋一種嘅理想。但係畢竟呢啲係理想，將理想變成現實就有一定嘅難度。當一切變到艱難嘅時候，我哋就會退卻。其實大家都係一啲無辜嘅受害者，連嗰啲承諾都係無辜嘅。承諾係好美麗㗎，亦都好善良，但係佢都好飄渺。一唔小心，一句美麗嘅承諾就會變成一句傷人嘅大話。而我阿 K 其實都係一個將一啲好美麗嘅承諾，因為某種原因兌現唔到，而將我起過嘅承諾變成好醜陋嘅謊言。對於呢啲林林種種嘅謊言，我其實到而家呢一刻，我嘅心就好似萬箭穿心。喺每一分每一秒，當我回想起我以前拍拖嘅經過，當我回想起每一秒每一個鏡頭，我同我以前嘅女朋友一齊相處，一齊相識，一齊分享嘅時候，喺嗰種時間飄逝，喺嗰種萬物模糊嘅時候，所帶嚟嘅隱隱作痛。所以喺呢度，我好想講一句對唔住。唔好意思啊，我用咗少少你哋聽嘅時間嚟講咗啲我自己想講嘅嘢，但係真嘅呢個節目當然想大家開心啦，但係有時講呢啲話題未必唔係話真係唔開心嘅，將我哋唔開心嘅嘢分享宣泄咗出嚟，咪大家開心咯。咁今日我宣泄一部分，而我個人呢，如果識我嘅人都知道我好多嘢嘅宣泄，而你哋係聽可能聽厭啦，可能聽唔慣啦，可能好哽耳啦，可能好刺耳啦，你哋唔想聽啦，煩啦覺得，但係你哋有選擇權嘅，你唔中意聽咪唔好聽咯，係咪？唔係講笑嘅，我都好多謝你哋嘅支持。咁啊，我希望下個禮拜我朋友即係我個 partner 阿 F 翻到嚟嘅時候咧，佢可以分享啲佢嘅感情經歷，或者佢嘅溝女攻略啊，或者所有嘅建議啊，或者佢有啲咩開心唔開心嘅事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嘅。今日我就係分享到咁樣啦，歡迎大家繼續收聽FK Talk Club。我哋應該會盡快改一個中文名噶啦，但係而家應該叫做點講好咧？麻甩蘇先啦，不如叫做呢個叫費城麻甩蘇先啦。咁多謝大家繼續嘅支持，我哋會繼續帶啲videos 啊，或者繼續係咁錄啲咁嘅節目俾你哋噶啦。如果你哋有啲咩查詢啊，或者疑問啊，或者你想聯絡我哋嘅話咧，我哋喺 YouTube 呢度有個網址啦。咁你哋都可以去到我哋嘅 email address 嘅，就係fktalkclub@yahoo.com 個 email address 咧，就係fktalkclub@yahoo.com， 或者你睇我嘅 YouTube 嗰度咧，我哋嘅 YouTube 嗰度咧，你留言或者 send 個 message 俾我哋都得嘅，或者錄個 video 啦。咁下一次再見啦，應該唔會太耐啦，希望，因為上次我講唔係太耐都好耐下，但係因為而家我會夜晚可能會比較得閒少少，所以盡量啦，係啦，我盡量都會錄啲節目俾大家聽嘅。OK， 多謝繼續我話諗起嗰句唔好走啦，真係多謝大家繼續嘅支持。OK， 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